大家好，我係威班媽咪。睇出邊幾好陽光，我哋今日咧又去郊遊啦。如果你有睇上一條片咧，都知道我要等 YY Daddy Sunday off 咧先可以出去行下嘅。不過今日唔係星期日啦，因為咧我放2個星期 term break 啊，咁所以佢邊日 off 咧，我哋就可以邊日出去啦。耶！咁今日我哋揀咗去邊度呢？我哋今日會去一個英國嘅隱世小鎮啊！我睇呢個 Google Map 咧，睇 YouTube 咧，嗰度風景好靚嘅。咁由曼城出發咧，大概1個鐘頭45分鐘到啦。2星期有走，唔係2星期，2個鐘有走。咁我哋轉頭再講啦。好啦，我哋泊咗車啦。咁樣咧。今日都幾多人，可能天氣好啦。雖然係平日啦嚇，但係呢個車場都80滿啊。咁我揀呢個車場咧，就係因為 ChatGPT 介紹，佢話比較多車位，即係冇咁容易滿。但係因為真係天氣太好啦，個個都出嚟郊遊啊。ChatGPT 咧真係冇介紹錯啊！除咗停車場嘅收費好平之外咧，仲有廁所啊。雖然咧就唔講得上好乾淨，不過都 OK，啱啱幫襯完啦。好，而家第一站咧，我哋去城堡啊。由車場呢度行去都係10分鐘嘅啫。呢個車場個地點都算幾方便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我哋出師不利啊！第一站已經摸門釘啦。其實琴日咧 check Google Map 嗰時，就知道今日城堡唔開嘅。但係因為其實我都冇諗住入去參觀嘅城堡，我諗住去城堡外圍啦。同埋去出邊嗰個花園嗰度睇下嘅啫。唉，上緊斜路有啲傻氣啊嚇！咁點知咧？原來今日城堡唔開嘅時候咧，佢連個城堡外圍都封咗喎。啊，真係估唔到啊嚇！咁我哋咧而家行翻出去河邊先，河邊嗰度係呢度最靚嘅風景。而家我哋沿住條好隱蔽嘅斜路落翻河邊。咁熱，你出河未啊？差唔多噶啦，準備出噶啦。咁啊錯有錯着啦，城堡今日封咗，我哋就早啲嚟到河邊呢度啦。咁我原本諗住參觀完城堡咧，先嚟河邊呢度食午餐嘅。好彩啊，早咗到，今日都好多人。今日星期2閒日嚟嘅，不過正值係 term break 啦。而家餐廳滿座，咁要等位，我哋而家排等3-4張到啦。希望唔使等好耐啦。好啦，我哋入座啦，都唔係等咗好耐啫。啊！都未介紹我哋今日嚟咗邊一個英國隱世小鎮啊，就係 Knaresborough。而最著名咧就係我身後嗰一座高架橋啊，所以即使今日咧成30度高溫咧，我都願意坐呢個 outdoor 嘅位置啊。今日真係好熱，哇！同早2星期我哋去過 RHS Garden 嗰個氣溫爭得遠啊！今日梗係啦，上次我哋係着長袖衫，仲要着褸，今日係短衫短褲，係。仲有風扇仔，我個好朋友啊，真係開始流汗啦。但係我都要戴住頂帽，因為要擋一擋啲紫外線。曬多塊面好容易有雀斑嘅。咁呢間餐廳咧，除咗食嘢之外咧，佢仲可以租船仔撐嘅。出邊嗰條河咧，好多本地人喺度撐緊船啦。咁陣間食完嘢之後，有冇興趣撐下船仔浪漫一下咧？唔使啦，咁熱，一來咁熱，2來我唔識游水喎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你要綠色，我要黃色。真係唔好做咁嘅傻事。你願意撐，我都唔想坐。你記唔記得咧？我哋幾年前啦，都好多年前，我哋去韓國咧，咪踩嗰個單車嘅。一路單車踩嗰個單車咧，原來咪有睇風景嘅，咪踩成45分鐘嘅。係啊。雖然咧大部分時間咧都係 YY Daddy 踩嘅，我俾咗幾分力嘅啫。但係經過45分鐘嘅車程之後咧，我都覺得有啲攰。咁所以咧，陣間嗰個船仔咧，即使佢願意撐咧，我都唔想上船咯，因為太曬啦。咁咧呢間餐廳食咩都好傳統嘅英式嘢啦。我嗌咗一個 cold sandwich 啦，同埋一個 ice latte。咁啊味道好唔好我唔知道啦。不過呢間餐廳咧唔係着重味道，係着重個 view 嘅啫。嗱，我上一集咧嗰條片咧冇講錯㗎。本地人咧除咗三文治之外，最緊要咩啊？配薯片啊！
好啦，因為咧城堡而家係 close 咗啦，喺呢度原本咧呢一笪咁嘅花園草地啦，同埋呢個斜坡咧，影呢個高架橋咧係一個 perfect 嘅位置嚟嘅，但係而家 close 咗，去唔到啦。跟住我哋而家試下去呢個14呢度呢個公園睇下先。我上網話呢個位置都 OK 嘅。好啦，我哋由公園嗰度已經上返嚟啦。公園咧可以通去影到嗰條橋，嗰條高橋嘅位置咧都封咗，因為咧頭先聽到啲警察講咧，今日有 VIP 喺個 castle 嗰度，所以今日 castle 附近嘅位置都封咗，封到5點鐘。跟住咧，我哋上返嚟咧，另外一個位置咧，通去 castle 嗰個路口咧，哇，好多人企喺度喎。咁我心諗，如果係等5點先至入去 castle，冇理由啊！而家先1點幾2點，冇理由喺度等入去 castle 嘅。咁我諗，咦，會唔會係等緊啲 VIP 咧？即係好似紅館演唱會咧，啲歌迷咧喺嗰啲出入口等佢個明星一樣啊！不過唔知等緊邊個咧？會唔會係啲好出名嘅球星，定係啲乜嘢歌星呢？正當咧我哋話唔知道邊一個係 VIP 嘅時候咧，YY Daddy 喺度 check 手機啊，check 呢一個 ChatGPT 睇下佢會唔會揾到邊一個今日嚟咗 castle 咁大陣仗要封晒啦？你揾到啲咩結果係 William 王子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就睇下啦，睇下會唔會見到王子先。ChatGPT 咧有時都唔可以盡信嘅，唔係威廉王子啊。不過咧都近磅㗎啦。而家路口嗰度好多人啊，仲有警察㗎，唔知等幾耐咧。其實咧比我哋今朝路過嘅時候咧多咗3倍人，其實今朝都有人喺度等緊㗎啦。係啦，咁唔知道要等幾耐啦。而家係差唔多2點鐘啦。好緊張啊！連路口嗰嚿攔住嘅嘢已經拎走咗啦，應該隨時到啦。頭先警察同我哋講嗱，大家影唔緊要，最緊要留翻喺行人路。到啦，有。係啦，見到個鐵馬，見到個鐵馬。我之後睇翻 social media 咧 ，King Charles 確實係嚟過啊！估唔到我竟然有機會同皇室成員如此近距離啊！好啦，嗰啲 VVIP 離開咗之後咧，呢個閘就開咗啦。今日真係好熱，入嚟食杯雪糕消消暑先。我哋原本咧頭先諗住食完雪糕咧就走㗎啦，因為城堡嗰度封咗啦。可以睇到嗰條橋，即係遠觀嗰條橋嘅位置咧，全部都攔住晒，睇唔到。咁而家啲皇室成員走咗啦，我哋食完雪糕咧就可以去啲最佳嘅位置，再影下嗰條橋。同埋頭先咧，我哋問咗雪糕嗰個老闆娘啦，佢話唔係 Prince William， 係 King Charles。頭先嚟嗰陣時咧，我第一架車後座嗰個好似係 King Charles 嚟嘅，如果我冇睇錯嘅話。城堡呢度都有個車場嘅，不過今日呢度寫住去到3點都係 close， 因為有大人物駕到。城堡呢度行出去應該就係最靚個位置啦，耶！無敵靚景喺度。Lesborough Viaduct 係2級保護建築，係維多利亞時代嘅建築嚟㗎啦。自然嘅景觀同中古城鎮結合得近乎完美啊！而且到而家咧仍然有火車通行，完全係童話般嘅場景啊！呢條橋咧係 Lesborough 嘅代表性地標，隨手拎起手機影都係明信片嘅級數啊！上到嚟城堡呢度咧，睇嗰條橋咧先至係最靚嘅。好彩我哋有堅持，等到皇室 family 走咗之後咧，可以影到個靚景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要嚟多次。不過呢個地方咁靚，都真係值得再嚟多次。係咪？有冇介紹錯今日？冇介紹錯，好靚。梗係啦，身為屋企嘅娛樂組組長，我係肩負發掘好地點、發掘好玩地點嘅責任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冇錯。有幾多個 like 啊？今日3.5個 like 啦。3.5個 like， 幾多分？滿分5分啊？定10分啊？ 5分。我都好彩。哇！今日個景咁靚，5分裏邊
5分滿分先得3.5分，你都幾高要求喎，先生。今日有啲熱啊，大佬。扣咗個1.5分，其中1分咧，如果今日唔係食 local 嘢咧，咁就可以多啲咯。好難㗎喎，喺啲 local 嘅景點，唔食 local 嘢比較難少少喎。你個人會要求會稍微多少少咧嚇？三文治咯喎，喺屋企都整到啦。唔係，咁老實講，今日個三文治都 OK 嘅，哇跌死我！今日三文治 OK 咧，同佢話佢杯 ice latte， 我覺得都 OK 好飲。咖啡 OK。係啦，咖啡係唔錯嘅，係唯一就係熱咗少少咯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呢個 Lesbos 半天遊咧都差唔多啦，因為今日天氣咧實在太熱啦。出晒汗啦，要翻屋企沖涼。如果大家都住喺曼城嘅話咧，其實揸過嚟都係個零2個鐘咧，我覺得都幾推薦大家嚟行下。記得要去嗰條橋嗰度打卡，可以嘅話咧就去埋頭先我哋晏晝嗰間餐廳度食 lunch。雖然佢係俾 YY 爹哋嫌棄啦，但係咧我覺得佢嘅三文治啦，同埋佢杯 ice latte 咧係 OK 嘅。咁我哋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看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